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而家呢，睇睇先，3:38， 22度嘅廣州。好啦，今日喺邊呢？好熟悉㗎，多寶路。咁點解嚟多寶路呢？其實今日呢，諗住帶大家呢就行一下呢個叫做多寶路文化街區，同時亦都會行一行我哋呢一個叫做永慶坊，亦都係應翻呢觀眾要求就話之前冇睇過永慶坊嘅內容。咁好啦，今日呢，我哋趁機會行過嚟睇睇下呢邊呢，好多呢啲學習紅色文化嘅一啲叫博物館也好咁以前呢都唔存在嘅。新整呢啲都係。不過呢邊呢確實有好多呢啲咁樣嘅文化古蹟或者叫文化遺跡真係多嘅。我哋呢不久之前應該係喺全運會呢開之前呢，我哋都有行過呢一個多寶路呢邊啦。咁呢都其實見得到就係呢條街整翻靚仔咗㗎啦。咁而家全運會呢就已經開完㗎啦。咁又睇下咧，開完之後會變成咩樣啦？今日咧天公造美陽光咁靚，影呢啲叫做舊嘅民居咧，都會特別靚嘅，特別有 feel 㗎嚇。咁我哋今日咧簡單講講個路線先，我會行到去多寶佢哋嘅有一個地圖上面顯示叫多寶嘅古牌坊嘅位置，我就會由嗰度咧正式行入去呢一個街區裏邊，然之後咧就會沿住呢個街區咧去進行遊覽。咁咧應該咧就會一路咁樣直通穿過去呢一個永慶坊嘅。大概係咁樣嘅一個路線嘅規劃嚇。呢邊咧老城區呢個時間咧人一定多嘅。點解咧？咁啲公公婆婆咧，啲孫仔孫女馬上要放學噶啦嘛。咁有部分已經放咗學噶啦。即係叫年紀細嗰啲咧，就已經放學了啦。咁年紀大啲嗰啲咧，就仲未放學呢個位置。差不多時間咧，我哋要過對面嘅馬路行啦。呢邊咧其實都幾多老字號㗎。咁咧，老婆成日都話前面有一間食炒牛河話好精彩嘅喎。咁但係咧就一直都冇去試過就話飲有炒牛河食之外咧，仲會送個湯俾你飲添咁。唔知係咪前面嗰間叫大眾麵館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反正咧都係呢一排鋪其中一間啦。而且咧要講講就係多寶路咧地下啲線好複雜㗎。又有單車轉線啦又有車行線啦，而且咧咁窄條路咧，佢仲要係雙向行駛嘅。咁所以咧以前成日咧過嚟多寶呢度咧塞車塞到阿媽都明得嘅。好頭痛呢個位置，特別係呢個路口，成日呢啲車會打晒交叉。而家呢就稍微好啲啦。呢啲騎樓唔係呢啲呢叫傳統風貌建築呢啲叫多寶路嘅民居呢，全部都有牌認證咗嘅喎，但係咧全部都已經係重新翻修過，又係民國風格啦，歐式陽台啦，再加上滿洲窗啦，以及係呢個叫做好高挑嘅一個門頭啦，呢個犀利呢個而家係叫做廣州市台山商會喺裏面辦公。
呢個粵劇文化園今日封起咗，哦，我知啦，佢哋嗰度應該係要重新裝修啊個廣場。嗱，好啦，見到呢一個海天醬油啊，對面呢度對住嘅位置咧，其實就係我哋今日咧要行嘅呢一個叫起點啊。冇錯啦，呢個地方叫咩？多寶古坊，大家睇睇。就由呢度入去。咁咧呢個街區啊，就係我哋今日要行嘅一個叫多寶路嘅叫文化街區啊。多寶路歷史文化街區。嗱，永慶坊嘅同質化嘅叫做裝修風格啊，咁但係咧有非常大嘅區別。點解咧？因為呢度啊，佢係唔屬於商業房地產商開發嘅，屬於我哋呢一個政府自己搞嘅嚇。呢度係咩啊？寶慶大押，唔知大家睇清唔清楚？呢度寶慶大押。睇睇嗰啲歷史嘢先嚇，果然咧真係民國時期。順手睇埋隔離啊，唔開啊，冇辦法。呢啲咧好睇啲啊，我覺得呢啲殘殘舊舊嗰啲舊樓。新裝修過咧就冇咁原汁原味。呢排咧全部都整過晒㗎。依家咧呢個位置啲屋啊，全部咧即係你話佢半商業化又得啦，你話佢重新執嗰個叫做頭頭面面又得啦嚇，肯定要做啲生意㗎啦。同啱先同我講咧就話最大區別係咩咧？永慶坊咧係國內嘅地產商咧萬科啊，進行咗呢一個叫做整體收購同埋重建改造。咁呢啲咧據我所知應該咧同萬科咧冇咩關係啊。呢啲大部分咧應該都係政府出錢啊，做市容市貌嘅叫做重新建設啊，咁幾好嘅我覺得。因為呢啲咧算係嘛，荔灣咧算係特別係老荔灣咧算係廣州嘅門面嚟㗎嘛，無可厚非啊！我覺得咁樣做一個大面積嘅呢一啲外觀改造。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啊？遠處咧傳來咗粵劇嘅聲音。點解咧？因為呢度有一個粵劇藝術博物館啊。與此同時，呢度咧非常多人喺度影相㗎。我哋簡單兜兜，帶大家睇下眼。對面咧就係呢一個粵劇藝術博物館啊。
呢個位置咧係叫做普月橋、疊月橋啊！啊，你靚！夜晚黑咧，呢度非常多人影相嘅。影嘅咧就係呢個普月橋咧，因為燈光反射之下咧，佢就會變成咗一彎明月啦。都唔係叫一彎明月啦，就係一個圓圓嘅月亮，所以咧就會有好多人咧喺呢度影相嘅。呢個位置我見到一棟好有意思嘅樓喎，呢棟舊樓幾有意思。新樓後邊嘅呢棟舊樓啊，做一定嘅美化，同時都保留咗現狀。呢度咧好多人影藝術相㗎，所以咧呢個時間嚟咧點講咧就好啱啦嚇。呢個位置啊，呢個機位普月橋，好多人影相啊，夜晚黑。大家如果咧夜晚黑過嚟啊，即係翻嚟廣州啊，過嚟打卡咧，呢個機位一定要睇。而家冇咩人啊，因為冇倒影睇。今天早上我们第一个。我哋見到嘅呢一個成棟建築物啊，都係呢一個粵劇藝術嘅博物館嚟嘅。咁啊，呢個楊柳樹下好多人影藝術照啦。好啦，嗱，我哋咧行到呢個位置，然之後一陣間我哋咧就要轉頭啊！我哋咧往後邊行，我哋咧就唔好向前行，因為向前行咧一行就行到咗永慶坊噶啦。呢個位置一行過去咧就永慶坊啦。呢個屬於永慶坊嘅一期啊，就其實冇咩好睇啊，因為永慶坊一期咧，除咗人多之外咧，我哋之前睇咗幾次咧，都因為覺得佢差啲意思。不過咧，一陣間我哋循例可能都會行一行去睇睇啦。唔知點解咁多呢啲武俠造型啊、古裝造型咧，要喺呢個位置影，我一直都唔係好理解㗎。都租這個服裝的。沒有，你可以學那個刀嘛。這可以當粗的了。哇！真係好多人啊，今日。嗱，如果我哋咧通過呢一個叫做疊月橋咧行上去嘅話咧，咁其實咧我哋就可以睇到有人喺度唱粵劇㗎啦。呢度咁樣行過去啊！不過咧，我哋就
今日唔行過去住，買關節先啊！嗱，呢度有寫下，俾大家睇下先。碟月橋，唔知大家睇唔睇清嚇？推薦呢就係晚上7點鐘啊過嚟影，夜晚黑可能你又會睇得到呢個牌啊。其實就係話企喺呢個位置影過去，咁就會見到所謂嘅一輪彎月啊。點解我哋唔行過去睇咗先呢？因為咧，我哋永遠都係行下一對岸睇，咁咧其實就只能夠睇到呢邊嘅景色啊。今次咧，我哋就先行咗多寶路呢邊嘅呢一個叫做歷史文化街區，再過去對面。啲景好靚。之前咧呢片區域仲未開啊，而家終於咧就即係有個樣出嚟啦嚇。永慶坊禁毒主題公園添。呢邊呢，精彩好多㗎，好緊張啊，仲喺度整緊嘅。冚冚聲啊，整到呢啲舊屋。呢個做古着嘅。哇！呢度有啲有少少危險，咁我哋就唔行過去啦，我哋兜去後邊。揼到乒乒乓乓咁啊！佢又開晒廣播啊，高空作業唔好靠近啊！咁我哋就另辟蹊徑啦，行過第度。呢度唔通嘅，冇計啦！咁我哋就行翻去前面。咁我哋遲一次先，行翻去前面嗰度，入去嗰條文化街區嗰度咧，再同大家呈現啦。咁我哋行翻出嚟之後，前面嗰條巷咧，就可以行入去啦。呢條紅色橋咧都好出片嘅喎。我見到咧好多啲攝影愛好者咧，攞支大炮啊，睇到嗎？可能大家睇得唔清楚，放大少俾你睇，幾大鏡頭。咁樣影喎，有意思喎。呢個景都靚㗎嚇！呢條咧屬於係永慶坊嘅一條畫坊啊！呢個位置咧犀利啦！睇下
下歷史嘢先啊，多寶坊、鄧華希，哦，胭脂，哦，可以影嘅。我哋睇下呢片街區咧啊，我覺得咧比較有感覺嚇。不過好可惜係咧，嗱，好多而家都仲係空置嘅危險房屋啊！老實講咧，仲有排搞啊！呢片區域啲屋咧啊，睇下好有意思嘅喎，屋頂有棵樹㗎。咁呢塊咧，呢一個整個片區咧，我之前咧就行咗2、3次啦，就多寶坊呢邊叫做。咁咧佢之前貼咗好多嘅一啲叫做改造嘅叫做方案出嚟㗎啦，幾乎呢度每一間屋都貼咗。哇！嗱，呢度已經開始密鑼緊鼓，怪唔知封住唔俾行啦。哦，原來喺度做緊結構啦。嗱，呢個街區以後如果做起咗之後咧，哇，咁啊犀利啦！之前嚟呢度咧，全部都係棚網噶，而家咧就冇棚網啦。呢度咧叫多寶坊，我哋簡單行一行啊。以後呢度咧就會好熱鬧噶，因為咧呢邊咧其實佢更加點講啊，更加接地氣啊，更加有煙火氣嘅感覺。咁睇得出嚟咧，應該成個街區嘅嗰個風格咧。應該咧都會同呢一個耀華大街係改造出嚟嘅效果係相似嘅，顏色比較統一啦，跟住風格上面又要即係又要統一翻啦。啱先咧叫到哇哇鬼叫嗰個冰冰棒棒咧，就係呢個位置，我就兜翻出嚟呢邊。高空就業，不要靠近。嗱，一轉入嚟呢片街區，熟口熟面啦嚇。呢啲咧仲未完全整好啊，好快咧佢就會變到好似耀華大街嗰邊咁嘅。就係啱先呢度一小段路咧，我哋行咗過去。我哋期待一下啦，因為呢度咧一行翻出去咧，呢條路行到底就一出去就係嗰個牌坊後邊咧就係多寶路嚟㗎啦。好啦，咁我哋又唔行出去咯。我哋而家咧就帶大家咧行翻入去永慶坊先。係啦，嗱，我哋聽指揮啊，高空作業不要靠近啊！即係高空作業，我哋就唔好行過去咯，好危險啊！因為佢上邊咧係咁有啲物品啊，有啲耗材啊，定唔知乜嘢咧喺上邊係咁運落嚟，比較危險。呢度咧點解我話佢後邊會好旺咧？因為咧佢同永慶坊之間咧無縫連接嘅。
無縫到咩程度咧？嗱，轉個彎就到啦，唔係呃你嘅喎。呢度一轉個彎，咁我哋就已經入咗去永慶坊嘅呢一個小公園啦嚇。嗱，呢邊咧之前咧未整好㗎，而家咧搞掂咗啦，終於都。嗱，你睇呢度咧有一個門前小水池小公園。依邊嘅整體嘅叫做生活嘅形態咧係好舒服㗎，見到好多街坊咧曬住太陽啊，喺度舒展筋骨。咁但係呢邊咧呢啲我最中意睇嘅爛屋咧喺度逐步揼緊㗎啦。揼完之後變咩樣咧？嗱，參考下隔離呢棟就知啦。啲咁樣嘅會呢一個片區咧。我估計咧，2年內啦，應該係有機會可以全部執翻正嘅。嗱，呢個位置開始咧就真係永慶坊啦。永慶坊呢一塊咧，其實如果後邊咧規劃上面嚟講咧，整翻好嘅話，全片咧全區域打通翻咧，咁就有意思啦。咁佢會貫通咗呢一個多寶路長壽路等等啊。嗱，我哋從右到左遊覽啦，睇睇啊！永慶坊呢邊咧，其實好多鋪頭咧，都喺度不斷做緊輪換嘅。咁無他啦，因為鋪租太貴啦。我之前有提過咧，佢係屬於萬科去做開發嘅一個項目。咁佢屬於係商業資本運營啦。所以我哋見到平時我哋成日有啲朋友咧都會話問話永慶坊呢邊如果要聚有咩好食咁我答唔到啊，點解咧？因為佢成日變嘅嚇。咁能夠答佢嘅咩咧？就話喺附近可能有啲老字號，譬如話嗰個大鄉里咁即係食羊肉嘅咁，嗰啲老字號冇變嘅。咁你譬如話食雲吞麵嗰啲譬如話呢個多寶麵家譬如話嗰個麗的呢啲咧就肯定唔會變啦，咁肯定都可以推薦。入到嚟裏邊咧呢度唔知幾時咧會開一間星巴克，隔離呢度咧又改咗啦。之前咧係間茶餐廳嚟嘅，我冇記錯嘅話。變得太快啦呢邊咧有間東湖酒家呢個位置好多人喺度打卡嘅。
嗱，呢個位置嚇，大家咧可能就跟住我鏡頭啊，冇咩方向感，但係咧話俾你知嚇，嗱呢邊咧就係啱先我哋紅色橋啊，我哋來時嘅路啊，個對岸嚇，應該大家認得啊，呢度，然之後咧我哋嘅正前方咧。呢個就係啱先我哋賣咗關子嘅粵劇藝術博物館啊！成片都係非常大嘅面積，我哋冇入去啊！向前行呢度咧，一直行落去咧，永慶坊嘅一期啊！呢條路咧，簡單帶大家望望啊！其實咧就係一條過道。咁永慶坊一期點解我唔推薦大家去咧？因為佢商業氛圍太重啦，就係不斷都係行啦，好多巷仔裏邊咧好多賣工藝品嘅，其實咧就相對逼啲啦，同埋冇咩好睇嘅風景啊，亦都冇咩好睇建築，因為實在太窄啦。咁如果想睇啲靚嘅風景建築或者影相咧，肯定咧係行我哋二期呢邊會好啲。當然啦，我哋今日時間有限啦，所以咧我就唔帶大家行過去嗰邊人逼人啦。嗰邊咧最出名嘅就係一個鄉愁廣場，以及係李小龍嘅祖居，都唔使門票嘅。咁我哋之前都行過㗎啦，但係咧我總覺得嗰邊行嘅話咧，就即係難聽啲叫水過鴨背啊！冇咩好睇。好啦，跟住咧，另外一邊啊，呢邊咧行出去就出口嚟噶啦。呢邊出口咧，一出翻去就係廣州咧非常出名嘅騎樓街，恩寧路啊。呢度行出去就係恩寧路。永慶坊咧有個招牌 logo 喺邊度咧？喺呢度，又帶大家過嚟睇下。恩寧路咧，因為佢屬於一個街區咁嘅形式，所以咧你喺邊度入咧都冇問題嘅。呢個就係永慶坊嘅大 logo 啊！夜晚黑會靚啲嘅，因為夜晚黑咧呢邊佢會開燈啊，會更加多人喺度影相。好啦，我哋而家咧繼續往另外一邊行啊！啱先我哋出嚟之後咧，我哋往右轉噶嘛，跟住咧我哋而家行翻過去嗰度咧，就往左行啊，即係往翻呢一個往翻呢一個叫做寶華路嗰邊行啊。OK， 呢度咧好有意思嘅喎，呢幅畫好多人打卡㗎，同埋咧呢度有一面幅牆啊。香港著名嘅米芝蓮餐廳啊，新斗記要喺呢度開。咁我哋翻去咧，我就唔行翻呢一個建築物下邊啊，我哋行一行呢一條荔灣涌涌邊。俾大家感受一下。呢度有好多凳咧，俾遊客休息啊！呢一種就係廣州嘅生活態度。夜咁早。落座咧無需消費啊，中意揾個位坐低就得啦。
人手机不这个。朝早咧，應該呢邊咧可以坐喺度曬太陽啦。不過咧可能會有啲曬，但係咧你話行街行攰咗咧咁喺廣州啊唔使踎㗎，周圍都有得坐。啲石級啲凳甚至係一啲鋪頭門口咧，其實都可以坐㗎，周圍都有得坐，好舒服嘅。呢間咧就係廣州永慶坊出名嘅網紅屋，傳說中最牛釘子戶啊！唯一一棟咧冇改造嘅，好似就係佢哋啦。呢度有塊石碑喎，好犀利啊！文瀾書院清河公所石碑。哦，光緒8年，犀利！頭先喺呢度開始咧，我哋就作為一個分水嶺呢度開始我哋咧啱先往右行，而家咧往左行。佢踩得過你買你咩地方？我覺得總體規劃咧係好嘅，點解咧？因為佢將成個商業項目同居民街區咧做咗一個無縫嘅銜接。就係其實咧，人咧只要落咗樓、落咗地面之後其實你可以由四方八面咧往呢一個永慶坊為中心咧去行。咁其實佢嘅意義就好巨大啦。咁第一咧，佢就冇限制咗呢一個商業項目嘅面積。咁咧，其實佢係帶動咗成個周邊嘅街區，成個街區嘅消費。咁嚟到呢度咧，到處都係商機啊！呢個係其一嘅好處啦。其二嘅好處咧就係、其實咧佢嘅動線咧唔單一。咁意味住咧，其實大家嚟呢個位置咧都會比較輕鬆就唔會話我好似景區咁，一定有一個地方係入口，一個地方一定係出口咁，冇嘅隨便行，真係隨便行。咁肯定有弊端嘅咁就係話你想如果去某一個店咁即係好似講話啱先講星巴克咁，我想去星巴克咁真係大鑊啦！如果你可能我舉個例子可能你喺多寶路咁你又唔知點行入嚟你就打開個地圖咧，揾餐死嘅先揾得到呢個區域咧之前都係冇開放，睇下，哇，正呢啲，全部都係啲舊樓。好有意思呢個鐘告我中意。呢度咧好經典呢個場景好經典一個大嘅冊字仲有隻貓貓。咁呢度行返出去邊度咧？就係啱先我哋嗰個廣場嗰度啦。呢個叫大地舊街。嗱，呢度正啦！呢個咧就係啱先我哋嗰個
廣場仔啊，呢度行翻過去就係啱先我哋嗰個小廣場啊、小公園嗰度。呢邊係邊度咧？哇！喜出望外啊！行行呢個街區先，一陣間再話俾大家知啊！呢度舒服啊！哦，係啦，呢度行出去就係啱先個公園啦，即係好多街坊喺度舒展筋骨嗰度啊！呢度應該係啱啱先整好嘅啫。OK 啦，嗱大家睇到啦，就係呢度啦啊！咁最令我驚喜嘅係咩咧？最令我驚喜嘅係咧，呢度我哋行出去啊，行出去就寶華路啦。咁以後咧，如果你喺寶華路咧攞地鐵之後咧，咁就唔需要咧兜個大圈落翻恩寧路先入到嚟永慶坊啊。正如我所講啦，呢度四通八達。同整個社區無縫銜接咗，非常之好，非常之好。不過咧，好遺憾係咧，以前中意睇嗰啲舊屋拆晒添，唉。咁啊，呢度咁樣行出嚟之後咧，以後又唔使兜大圈啦。哦，呢度仲有間模型館添。哇，方便到咧。OK， 嗱呢度啊，寶華路啊，一出嚟就係寶華路啦。呢度啊，記住佢有個銅坑牛肉店嘅，行入去咧就係永慶坊啦。好啦，咁咧今日啊，時間已經超長咗啦。再睇睇呢一幅規劃圖，非常好啊！嗱，咁我哋今日咧就基本上行晒呢個寶華坊啊，跟住咧永慶坊啊，咁啊都行晒㗎啦嚇。咁啊，所謂嘅叫做我哋呢一個今日呢一期叫做呢一個全運會之後嘅永慶坊景區咧，咁我覺得最大驚喜就係呢個位置啦放喺最後。OK， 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嘅視頻啦。如果覺得我嘅視頻 OK 嚇，咁希望大家咧都可以點一個訂閱啊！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覺得我嘅視頻好睇咧，亦都可以點個 like， 同埋咧即係將佢轉發俾你身邊嘅朋友一齊分享啦。好啦，咁我哋下期咧仲有更精彩嘅內容啦。咁呢期暫時睇咁多先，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